飄下飄下，係咪？咁呢個咧係一個我以前覺得好有趣嘅 MV 嚟嘅。好，停一停，俾我講下先。哎呀！呢度 What you are about to see is real。佢呢隻 MV 唔係用 AI 嘅，應該有10幾年前嘅影片嚟㗎。We shot this in zero gravity。佢寫係零嘅引力。In an actual plane in the sky。自己 plane 係咩意思？飛機。啱啱譬如沙巴嘅同學搭飛機嘅時候，你會唔會係 zero gravity 咧？咁點解佢可以 shot in an actual plane 但係 zero gravity 咧？我哋欣賞下呢3分鐘嘅影片先。原來咧，我哋係身處咧呢個世界上面咧，應該係唔會有一個地方咧叫做唔受任何重力影響。就算你去到外太空咧，其實咧你都係會受住唔同嘅引力所影響嘅。好，啱啱咧發生咩事咧？正常咧，我哋用一個好漂亮嘅畫工去話俾大家睇。呢個係架飛機，你正常就會坐喺裏面啦，係咪？跟住咧。我哋圍住地球飛嘅時候，你就會覺得自己嗰個重量，即係個 weight 係咁樣指向下面。咁但係啱啱段片都未發生咗咩事啊？你都可以一齊畫下呢幅畫。就係咧，嗰架飛機咧飛到超高嘅時候咧，佢咁樣飛向下啦，你當係。咁而你嘅人咧，就好似可以喺懸浮空中咁樣啦。咁你就可以喺機艙裏邊咧，自由咁樣飛行喺度飄下飄下咁樣。咁你係咪冇引力作用喺你身上咧？並不是嘅。對於架飛機嚟講咧，佢個重量係向下；對於人嚟講亦都係向下。但係因為咧，我哋兩個即係飛機同人都係一樣速度、一樣向下，咁所以我哋先可以感覺自己飄咗上嚟。其實咧，外面睇咧，你會覺得呢架飛機同呢個人係傻嘅，即係咁望過去，就係佢好似墜機嗰一級係咁樣行飛啦。咁所以如果有一日你搭飛機嘅時候咧，你架飛機真係咁樣準備墜機咧，你可以除咗條安全帶去感受下呢個感覺。係講笑嘅，不過呢架飛機你係可以 book 嚟坐下嘅，如果你有錢嘅話。好。咁我哋咧講緊萬有引力咧。係咩意思？係牛頓發現嘅。本身咧，我哋以為咧萬有引力係指向下嘅，即係指向地球裏面。但係咧，如果嚴格嚟講咧，係錯嘅。我哋唔會講佢向下。個原因係咩咧？
個係我哋啦，跟住呢度可能係睇緊世界盃嘅小朋友們啦。OK， 我哋嘅引力咧係會指向呢度，而對於喺南美洲嘅小朋友咧，佢嘅引力指向呢度。其實咧，我哋個方向並不是向下，嚴格嚟講咧係向住呢一個位置。好，地球裏邊我哋就會叫做定心，都係指向個定心嗰度。好，但係啱啱咧阿軒講咗嘅萬有引力係萬物都有呢個引力嚟嘅。好，即係你望我哋左右前後咁嚇，其實你兩個之間咧都有一個引力係拉住你哋嘅，即係例如你立體同鄭文俊咁樣咧，佢兩個中間係有個action and reaction force 拉住佢兩個。我哋咁點解感受唔到咧？有幾個因素，依家再講。好，跟住啦，我哋咧呢個萬有引力咧發現咧係宇宙中每一個粒子與其他粒子咧都會係互相吸引，而佢哋呢個係中間嘅叫做引力。好，咁要搞清呢樣嘢嘅，中學物理咧我哋會盡量簡化啲嘢嚟令到容易啲計數。呢度有兩個粒子，咁我哋咧當啲粒子咧，我哋係要攞個中間正中心嘅位置，或者我哋講嘅 CG 重心去計，即係你一個人咧應該係咁樣啦。其實咧，你個頭與頭之間又可以有引力，呢度腳與腳中間有引力，但係太複雜啦，所以咧我哋就會用一個中心點嚟去計佢。去計呢兩點嘅，OK， 好。咁而我哋咧呢個萬有引力嗰條式咧，根據科學家不停地做實驗之後咧，佢哋發現係呢一個 G， 跟住 M1、M2 over R2000。好，寫完一紮嘢之後咧，而家要俾1分鐘時間你。睇住呢幅圖同下面呢條式，諗一諗每一個英文字母代表緊啲乜嘢。好嘅，先簡單啲。黃輝 ，M1、M2 係咩嚟㗎？唔係新嘢嚟嘅，教嘅。係啦。兩個粒子或者兩個物體各自嘅質量，咁你會諗邊個代一邊個代二冇錯啊？自己中意。跟住下面 R2000，R 係咩嚟㗎？喺數學上，黃水源 R 咩嚟㗎？數學，距離係啦，非常好。講緊嘅係兩個粒子或兩件物件嘅中心點與中心點之間嘅嗰個距離。將寫寫埋。你睇下唔睇嘅？跟住啦，個 G 呢一樣嘢咧係一個常數嚟嘅，我哋叫做萬有引力嘅常數。而呢個數係等於6.67乘10嘅負11次方 nm square over kg square。好，首先咧呢個數咧唔需要背。好，有帶計數機嘅同學識唔識撳呢啲 constant 出嚟㗎？好，其實咧我哋喺 physics 或者你喺數學科咧，有好多呢啲 constant 嘅數你可以直接撳出嚟嘅。咁你就唔需要花好多時間撳6.67咁樣啦。好，點撳咧？先撳 shift， 跟住下面7，你見到 C
constant 嘅 constant 一啲常數，撳咗佢，裏邊就有好多唔同常數，你咁1、2、3去揀佢出嚟嘅。咁而你左撳咧，你就發現有好多唔同常數。我哋物理科啦、化學科啦、數學冇咧，數學冇乜嘅，物理化學比較多啲。咁我哋只要撳 Shift 7向左撳一下咧，你就見到一個大 G 喺度。但我唔知你新款嘅係做咩嚟㗎嘅嚇。咁然之後你撳3去揀咗之後咧，你就見到6.67乘10嘅負數1次方。咁你計數就方便10萬倍啦。OK。我講到 Shift 7，你幾多啊？OK， 冇問題。好。咁然之後咧，我哋講緊呢條 formula 咧，有幾樣嘢我哋係好中意研究嘅。既然有個力喺左邊，有啲質量喺右邊，佢喺右邊，我哋就會成日諗啊，如果你距離變遠咗，對個力有咩影響啊？質量變大咗，對個力有咩影響？會諗呢啲嘢嘅。好，不如先做一樣嘢。而家咧，你哋 pair up 一下。同你隔離位計一計喺你哋之間嘅引力係幾多度？好，舉個例子，例如咧，我而家個計緊嘅力咧係我啦，同埋李立希啦。咁點計咧？就係 F 等於 G， 我嘅 kg， 隨便啦，報細啲啦。好，李立希你幾多 kg 啊？大概啦，60。好，跟住嘞喎，黃太，你覺得我同李立希之間大概幾遠？有3米。咁即係3米，哇，早喎，做得快啲喎。好，幫我撳一撳呢條數出嚟咯喎，好，大家幫我攞計數機咁啊。我冇計數機嘅，攞個電話出嚟撳一撳啊。攞個計數機幫我撳下。5.700幾多？600。好。呢一個咧0.0000000057咧，就係我而家同李立希之間嘅嗰個引力啦。OK， 好俾1分鐘你計一計你同隔離位嘅嗰個引力係幾多？好，即係文俊你同黃家希計一計之間引力。康俊華你同你計你同阿陸家順之間嘅。好，依家我要問林柏希同埋周浩雲之間嘅，你計一計。你啱啱指嘅中心咯，中心。
好，咁咧啱啱我哋見到阿林柏希嗰邊咧，佢哋嘅數咧係1寸嘢啦，係咪？跟住乘以10嘅負6次方。之後蔡嘉瑩嗰組咧又係1寸嘢，不過係乘10嘅負7次方。咦？點解會有咁大分別？我咧啱啱同你立咧係負8次方。你覺得有啲乜嘢造就咗我哋之間嘅引力咁大分別？距離有冇？質量係啦，質量要點樣你嘅引力先會大？咁如果距離咧？係啦，所以咧，如果你嘅班主任有心去做你同某個同學啦，咁可以點做啊？即係我都冇諗過呢個。我諗住話，如果你個班主任想做2位同學一齊嘅話咧，咁調位上咧就調去隔離啦，係啦，距離近啲咧，感情就好啲啦，引力就會大啲。但係咧，如果你今日望一望呢個湯同家俊，平時佢兩個好 close 㗎，好 friend 㗎，但係今日坐開咗之後咧，嗰個 R 咧遠咗啦，佢兩個連望大家都唔再望啦。OK， 你就見到呢個萬有引力就係咁樣細。OK。好，第二質量。咁點解我哋同隔離位嗰個吸引力咁細咧？因為你嘅質量夠大啊。所以咧，如果你好似我咁樣咧，質量咁大咧，應該你嘅引力就會大啲啦。好，而家寫少嘢呢個。睇唔睇明呢個係乜嘢？係成正比，萬有引力係同1/r² 成正比。有人揾到離正負一層？我打佢。你打俾阿陳，打俾佢。好，咁所以咧。其實咧，正比1/r2，即係反比，即係 F 越大 ，R 越細。出嚟做翻轉 ，R 越大 ，F 就越細。但係有個問題嘅，就算你哋係 long 啲嘅，例如湯俊華同埋吳家俊。第日啦，有一個人飛咗去外國咁樣 long 啲，距離108000公里咁遠嘅時候咧，佢哋嘅引力咧其實係仲有嘅喎。點解咧？你自己分咁撳機嘅時候，只要佢兩個都連有質量，而呢一個咧只係漸趨無限大，其實佢成個速度唔會係。呢幅圖係解釋緊呢樣嘢，嗱呢個好 M2 啊呢個嘢。當你見到咧，佢不停咁樣向右邊距離增加嘅時候。呢度都係無限咁樣接近0啫，唔會等於0嘅，即係趨向0啊！你講咩 limit 趨向0嗰個，咁所以咧你仍然有呢個引力嘅。好。可以唔聽我？未寫啦，真係。慘啊！真係。一個啱先寫到。好，抄低呢個，抄低呢個。你打冇少食啊？有嘅。我出賣食咗軍資。知道好似唔可以出去。你話你遲到？你叫成功幫你買啊嘛。係可以。你叫你成功幫你買。唔係我 BFS 我呢個做，呢個做嘅之後翻嚟買咯。好。咩嚟嘅咧？例如。呢個係我，呢個係你 ，OK， 好明顯我嘅質量大過你好多嘅，但係啦，我嘅引力同你感受到嘅引力係一樣，因為咧我哋中間呢一個兩者中間嘅引力咧係再會翻嚟嘅。
數值一樣，方向唔同嘅。所以咧，地球用緊幾大嘅引力拉住你，你都係用翻幾大引力拉翻住個地球。冇問題咧，就貼佢後面，幫我做一做行貨一。咩啊？趨向嚟㗎。因為佢哋一路加大一路加大，咁咪會乜嘢長冇限嘅出嚟。我冇計數機嘅，你攞 iPad 計電話計都得，照計到嘅。引力要寫方向。向中間咯，向 X 邊度係中間先？你試下攞個真實啲。你而家同吳子健，你兩個引力係點樣啊？係啊。佢問你找出 X 就於 Y 嘅。向 X。我話咧，向 Y 錯用於 X 有引力向 Y。通常咧，我哋嗰個呢個咧係用方向嘅寫法 ，X 去 Y 嘅通常 Y 嘅方向。X。好，我哋咧當計啲數嘅時候，記住咧望清楚啲單位。5咧係 gram， 所以要轉翻做 kg， 呢個都係。然之後你個數就會出到呢一個數值。然之後啦，要有方向嘅，因為力咧一定有方向。咁我哋就會係指向 Y， 咁就正確啦。唔會指向中間，指向下嘅，因為你唔知佢哋位置係點，所以指向邊個係最準確。聽唔到？唔使，我純粹係聽落聲。好，跟住咯喎，我哋揾到 F、X、Y 呢一個引力，佢就問你啦 ，F、Y、X 嘅引力係幾多？咁因為咧呢一個係作用與反作用力。
所以咧佢兩個數值係一樣。但係方向唔一樣，咁我哋就寫翻指向另一邊，就指向 X 咁就 OK 啦。好，跟住 C 嗰題，佢就講啦，將 X 放到去行星2Z表面500 km 的高度時，所受的引力是呢一個。行星的半徑是3400 km， 跟住估計2Z的質量。好，有冇覺得？都 OK 嘅，都 OK 嘅，冇問題。好 ，C 呢一題咧有少少閱讀理解 feel 啦，又係大家最勁嘅中文嘅時候。我建議你咧，而家喺下面空白地方。將 C 嘅情景畫翻出嚟先。首先第一樣嘢，行星即係個星球係咩形狀㗎？係啦，圓嘅。跟住正常情況下咧，我哋唔會計啲嘢入咗去個星球裏面，唔會嘅。通常喺個表面，通常喺呢度啊，貼住表面啦。但係呢個題目係講緊咧表面。500公里的高度，所以咧呢一個。然之後咧，我哋係計啲中心點㗎嘛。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係要計呢個中心點，或者大交叉位，同埋我呢一個 X 之間。好，喺呢個時候你又會棘住咗啦。我可唔可以代個500落去啊？如果你代500落去就錯晒嘅。呢個 X 之後有打呢度。嗰兩個交叉之間距離係幾多咧？原來咧我哋喺計呢一課嘅時候咧，係有一樣避唔開嘅，就係呢個星球半徑啊。其實星球半徑咧係講緊340 km。所以咧，呢兩嚿嘢之間嘅總距離就會係390啦。好，咁而家有晒啲資訊嘅時候，幫我計一計佢嘅質量。搞掂就做下一題啦。呢個係問題嚟，跟住咧呢個係第一個問題嘅質量，第二個係質量，呢個就係兩個質量嘅判定。你畫翻出面嗰幅圖嘅，跟住當數啦。睇翻落咗啱啱嘅呢個條數。
就係有個發啲方法俾你喎，你入 shift 跟住呢個3，你可以繼續機前嘅。我解咗呢個。先講講堂課1呢個，喺物理上咧，大家都冇問題啦。6.381咁啦，啱啊 ，OK。大家物理上冇問題嘅，都係咧啲代數啊、同計數機啊、數學嘅問題嘅。F0.014，跟住 G 我唔寫出嚟啦，有啲難。好，5 gram 除翻1000，跟住 mZ 未知，除翻 R2000，3900。3900係公里，要將佢咧轉翻做米，然之後再2000。OK， 咁你而家咧呢度得翻一個未知數。咁你應該識計㗎啦，即係計嘅時候小心啲。OK， 咁你有咩做？落翻去邊啊？落翻呢度邊啊？落翻。好，咁我哋就會計到質量係呢一個啦。OK。好，如果冇問題咧，我哋之後去堂課字。
睇 A 呢題，物體 A 和 B 佢哋嘅質量係0.3，而佢哋之間嘅距離係0.5米，全部都係靚單位直接用。然之後咧 A 呢題啦，質量為0.1 kg 嘅物體被放置在 A 和 B 嘅中間點。然之後，因為咧呢兩個中間係0.5米，所以咧中間點呢個位置咧應該係0.25。好，佢就問你啦，求物體 A 和物體 B 作用於0.1 kg 物體的淨引力。好，引力我哋係好難三樣嘢撈埋一齊計。我哋中意咧係兩個咁計嘅，係啦。你發現咧我哋嘅物理世界咧同你嘅人生都好似嘅。當你有三樣嘢撈埋一齊咧，咁就搞唔掂啦。通常係兩個啫，你唔會兩個再加一個嘅。如果你多咗一個咧，你只需寫一個啦。好，所以咧嗱，0.1 kg 同埋0.5 kg 咧，佢哋作用與反作用力，所以應該係一個拉近咗，拉近右。0.1 kg 同 B 呢個又係。好。咁所以我哋而家要計0.1 kg 佢嘅總和係幾多咧？你就要綠色同紫色，佢哋互相抵消，你要計一計佢，睇下臨尾淨引力係向咩方向？睇下到底係 A 呢位同學嘅引力大啲，定係 B 呢位同學嘅引力大啲啦？係啦，所以咧我哋先分兩條式，我哋會咁樣寫嘅，先 FA。即係 A 所受 A 嘅引力嘅一次，跟住隔離就 FB 係幾多咁計？好，咁我寫住 FA 嚟嗰個計埋就係啦，明白？
先講 A 呢題先 ，A 咧我哋計咗 A 物件嘅引力，再計 B 物嘅引力，跟住你會見到一個大啲，一個細啲，將佢相減之後，就會係嗰個正引力㗎。冇所謂，總之減完之後你要分清個方向嘅。咁其實你望呢題咧，你一望就知道邊個引力大啲㗎啦。0.5 kg 嘅質量好大，佢嘅引力一定係大過0.3 kg。咁所以後尾你計咗條數會係2.13乘以10嘅負11次方。咁啊？因為 A 大啲嘛，所以一定係 A。總之我就係指向呢邊，咁我咪向 A 咯。但係如果你計嗰個負數出嚟，你寫負數向邊咪即係向 A 咯。好，跟住 B 嗰題，我又要俾少時間你。不過咧，如果你要諗到點做咧，其實你又係要畫晒成個 situation 出嚟嘅。好全部我嗰頭啱啱解咗一次嘅都望一次長啲啊，我望出嚟，OK。好，如果喺呢一個情況，我將個0.1 kg 嘅物體放喺正中心，我嘅正引力就會係向左邊2.13乘以10嘅負11次方呢個係咪？咁如果我想臨尾將呢一個正力，要將佢變做0嘅話，可以點做？近啲乜嘢？
好，我哋 A、B 唔喐，我哋淨係喐零點啦呢個。好，我哋要將佢由中心點移近啲向 B。咁樣咧 ，B 對我哋做到嘅引力就大咗 ，A 嘅引力細咗，我哋就可以令到佢接近啲零啦。咁所以我而家咧就會喺呢度近過少少。喺呢個時候咧，你又會諗，點計咧？我哋冇嗱，我哋 F 等於 G(m1)(m2) over R²。我哋又要分兩條式去做嘅，先要係 FA 跟住 G 0.5、0.3 over R 二次。R 二次係乜嘢？唔知喎。咁呢個時候你就可以叻下啲數嘅。呢兩個距離唔知嘛，咁我咪求其作一個咯，呢度做 D 啊。係啊，唔知未啊？咁呢個做乜嘢啊？我又話整 X 咁樣，咁就死得啦！咁多個未知數咧，做死我哋。A 同 B 相距0.5米，咁呢邊我推0.5米減 D。咁然之後呢度就係0.5減 D 嘅2次。係啦，咁然之後咧，你個 B 都一樣喎 ，FB 等於呢一紮嘢，你就幫我寫埋佢。咁臨尾咧。我哋嗰個正引力是零，所以咧正引力係等於 FA 減 FB 就會等於零嘅，呢個係目標。你就試下用呢一啲資料去揾翻個 D 出嚟。好，如果你做完呢啲題，你對啱答案，你就可以休息下，你休息幾耐啊？休息10分鐘啦，有呢40分鐘啦，你可以。啊？唔好俾佢知啊！
A 減 FB 等於零，咁所以你寫出嚟咧，喺呢度寫咗話 FA 減 FB 等於零啦，咁所以你就可以寫到 FA 等於 FB 啦。係咁，而家可以直計咯，將啲有分析行嘅自己約咗佢哋。2.2啊，係咪？呢個咧，呢個點啊？因為我哋 G 呢個數咧，如果佢用咗呢個4個咧，即係唔知 OK。擺喺度嘅呢個擺。中文真係0.2一爆喎。好，我哋做一次啊，一齊我高頭，我哋做一次。首先咧，物理部分，係啊，我哋計完再放啦，完咗呢 part 先放。其實再有15分鐘。好，物理部分咧嚟到呢度就完結㗎啦，即係我哋 FA、FB 寫啱晒咧，呢度識晒啦。OK， 嗱，而家畫面顯示嘅就係你物理嘅知識，跟住啦，我而家轉紅色筆寫嘅係你數學嘅能力。OK， 嗱，我呢個就算點上堂點嗰個都幫唔到你嘅數學嘢嚟嘅。FA 減 FB 等於0，咁所以 FA 等於 FB。我就寫啦 G 0.5、0.1喺邊？係兩個未知數，你應該係 D 嘅數。跟住啦，我哋咧就可以約揀啦 ，G 兩邊都有可以拜拜啦，0.1兩邊都有就拜拜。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跟住0.5 D 2次，0.3，跟住啦0.5減 D 嘅2次。錯嘅位咧，通常係呢一個 A 減 B 括弧2次點爆啊！我哋上呢度啦。係。咁所以咧0.3我哋唔好搞佢住，整個括喺度。跟住啦就係 A 2次，即係0.5 2次係幾多啊？好，再減2AB 係啦，條上先。跟住啦，我哋再乘入去。好，然之後咧，你想擺就擺冇所謂啦。我而家將個0.5調埋過去，0.3減0.5。
其實咧呢一題咧應該係3分嘅啫。我估咧，即係根據咁多人考評嗰邊有1分。sorry， 唔好意思，而家係呢兩個代啱咗就1分，跟住寫到呢條式1分，最尾答案先1分。咁如果你數學搞唔掂，你都係冇咗個 answer 分嘅。冇所謂嘅，你呢啲先係最 reject 唔緊要嘅，最終答案你能夠清晰顯示，俾個 marker 知道0.218先係最終答案咧，咁就 OK 啦。你唔識處理 reject， 唔想寫佢咧，你可以自己寫個最尾答句嘅。好，冇問題就